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試下自己整叉燒包嗰啲餡啊，叉燒餡啊，我已經攞嚿五花腩呢煲熟咗之後呢，就切開佢一粒粒咁咯，陣間就嚟指開佢，炆下佢，攞嚟做叉燒包嘅餡。我而家放咗2羹叉燒醬呢度，呢啲係蠔油少少，加翻啲豉油啊，放少少老抽啦。少少白糖啦，我哋鍾意放返少少酒，而家開嚟爐炒下佢，放返啲蒜蓉、薑蓉俾我。啲葱啊，後尾先放，好香！放埋啲豬肉入去啦。你嗰嚿五花肉呢，就係咁放落啲水嗰度煲熟佢就得噶啦。煲熟之後留起身攤凍，就切成粒粒咯。細粒咁樣咯，跟住我放啲醬落去，咁樣都有啲似叉燒咯喎。加翻少少水嚟呢度炆翻佢。加翻啲多水啊！煮佢一陣，先。跟住呢度呢，用放少少生粉啊，簡單嘅字。少少鹽，驚佢唔夠鹹。差唔多啦，我就加少少蜜糖，跟住放埋啲葱啦，跟住打返個薯粉芡，咁嚟收一收啲汁啊。OK， 靚晒，跟住滗起佢就得啦。OK 啦，叉燒包嘅餡料做好啦，可以包叉燒包㗎啦，可以整叉燒包啦呢度。蜜汁叉燒整好餡料啊！呢個可以整叉燒包咯。OK， 今日整叉燒包嘅餡料分享到呢度。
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 多謝關注。Bye.